點解叫大家留30秒咧？點解咧？係咯，因為跟住呢一首歌，係我相信你哋每個人都未聽過，因為我哋都真係幾秘密地去製作呢一首歌。呢一首歌係大概係咯，因為發生演唱會前，都知道發生咗好多嘅事情啦，係啦，令到大家可能每一個人心情都唔係太好。我相信其實唔單止發生一啲事情令大家心情好，其實我相信每一個人嘅人生入邊一定會有好多嘅情緒，會困擾到大家。我哋作為 artist， 我哋都有好多嘅情緒啦。咁點算咧？有時係呢半年呢一年，我一直喺度學緊一個課題，就係即係點樣去令自己嘅情緒可以好啲咧？點樣去令自己可以脫離嗰啲情緒嘅行？我一直以嚟都係一個同自己講話要自己頂住啊，唔好放棄啊！即係我由細到大，因為我係自己一個小朋友啦，咁我冇兄弟姊妹，好多嘢我冇辦法同人哋商量，我唯有同自己做朋友，咁我就同自己講話頂住，加油 ，OK 嘅。加油啊！但係呢一年我發覺有一啲 moment，我真係，原來我真係未必得喎，未必頂得住。未必係咯。後尾我好多謝今年有幾個朋友同我講話，其實你唔需要一定要頂住，其實你俾你嘅情緒釋放，哪怕30秒，即係冇理任何嘅嘢，冇理你係姜濤，冇理本身你做咩職業，你釋放嗰個情緒，喺唔傷害其他嘅情況之下，俾你嘅情緒好好地去釋放出嚟。所以我都一直好努力咁樣去做我呢一個嘅課題，因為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課題。我希望你哋今日在場每一位，希望你哋以後生活經歷啲乜嘢都好，幾黑暗嘅嘢都唔使驚，因為我哋在場每一位，相信我哋都感同身受呢一種感覺，俾我哋嘅情緒好好地釋放30秒。所以呢一首歌叫做《情緒30秒》。昨日某件事情，在今日激動未停，也許至今反應。人情感往往亦太豐盛，思緒亂了，心境沒法子，稍作暫停。害怕不分你動情。受傷後心路歷程也勁，悠然作聲，如漩渦永遠沒法安靜，忘形或者適應到一命，來疑問為何受自己，原來只怪在自己想下去。I don't care。情緒多可給佔據，仍難放得開所有離心必須，成為累贅或雨水亂之後再追。原來當追憶是一種面對 I don't care， 若時間傷口中撤退。為求半分鐘不要延長下去，在下秒鐘請及時停下眼淚。
I don't care， 而純粹出口很有趣，一點即使走出去時候會否不對？若是遺忘了我，但面前還有你在這裏。希望你哋每一位都可以揾到一個自己成長嘅出口。